咁陣間會示範咧葵聯路嘅考試路線，即係細圈。咁而家咧下晝大約3點鐘到啦。咁我而家喺個考場門口噶啦。咁如果咧你喺個考場門口咧，咁我哋停喺個行人過路處嗰度咧，咁我哋右轉咧，咁我哋咧咪會睇到出之前咧，咁我哋未睇埋右手邊有冇死車啦。咁如果右手邊有死車嘅，咁右轉完，咁啊3慢少少，咁啊做個轉彎動作啦。咁啊而家我哋開始咯，出發咯，準備做示範咯喎。好啦，打燈，OK，慢點。嗱，線人出嚟咧，我哋右轉咧會出左線嘅，打翻左燈咯，左嘅慢點。有冇死車咧？咁喺個市場門口咧已經見到㗎啦，咁啊留意下啦。咁啊左轉啦，直望啦，咁啊見到有死車啦喎。佢雖然係對面線嘅，咁但係睇埋左手邊有冇爬頭嘅車，爬頭嘅車就會影響我哋。好，右手邊先啦，左手邊得閒睇下左手邊有冇死車啦。左手邊有冇死車嘅，咁咪多啲預算咯。咁啊慣性揸車咧，咁啊睇埋出口有冇死車。暫時都仲有車，咁等一等啦。好，冇車啦，好，兩邊都冇啦，轉咗啦。因為怕佢爬頭啊，會影響我哋啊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咁啊一路直去啦。咁啊前面咧，頭先啱啱過咗咧有個小巴站，咁啊留意下。打定左燈啦 ，sorry， 打右燈，望鏡，慢點，靠右。頭先一開二靠右嘅，我哋應該打右燈，望鏡慢點。咁轉咗上嚟咯，留意下後邊有冇車跟尾咯。咁好遠啦。嗱，今次咧我會示範行右線嘅，咁啊打定右燈啦，夠位嘅，右鏡慢點，收慢。望兩邊，收掣。右線，右轉。右線之後會有個2合1匯合嘅，中間線右轉出左線，望兩邊鬆手掣，右轉右線嘅，留意下自己轉彎位置嚇，因為咧個匯合處咧比較短啊。轉完，打燈，望鏡，慢點，靠左，好，繼續去啦。咁啊行順咗啦，咁啊夠車速啦，打定左燈啦，望鏡，望多次啦，望慢點啦，靠翻左線嘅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嗱，記住啦，留意啦，cut線都好啦，唔好越衝越快啦。指令燈口左轉，下個燈口右轉。左轉右轉啦，咁我哋左轉完啦會出右線嘅，咁啊打定左燈啦，綠燈，轉咗前望望鏡啦，轉彎，打右燈，望鏡，慢點，靠右，收慢，轉到轉燈啦，望兩邊，繼續行車，好，右轉。留意小巴啦，小巴上落客短暫嘅，可以收慢停低，等佢上落完下先，咁未必要爬頭嘅。前車喐，望兩邊行車。前面會有個臨時燈號嘅，永孝街有啲臨時燈號咧，咁成日會變嘅，成日會擺前擺後，擺前擺後嘅，咁啊留意下呢個位置喺邊，望望右嘅慢點，收慢，收翻燈。望兩邊停車拉手掣，望兩邊行車，鬆手掣行車，打定左燈啦，望鏡慢點，行翻左啦，咁啊行翻正中間繼續去啦。細圈呢條路線咧，咁啊，我覺得呢條路咧會比較高風險啦，因為你要來回行啦。呢條路咧多人行，多死車。球場門口啦會有死車嘅，咁啊練習都多啲留意，平時會邊度有死車啊，咁啊記一記啦。係啦，有死車啦，放慢啦，我見到對面有車，我會放慢嘅，打定右燈啦，
判斷下自己會唔會踩線咧。收慢，保持住正中間啦。望鏡盲點，後邊冇車出去，落翻直車身，打定左燈，望鏡盲點，行翻中間。人望到你，繼續去車優先。好啦，咁我哋打定左燈啦，咁我哋左轉入嗰個小巴站嗰個圈圈啦。轉彎之前咧，收慢多少少，因為我睇得唔夠遠啊。你揸得幾快係取決於你望得夠唔夠遠，因為轉完出去我驚有死車。收慢，轉左，行翻中間，打右燈，望鏡盲點，再望遠多少少，仲有個後巴。繼續去啦，收慢啦，嗱佢冇望過我哋，冇望過我哋啊！打定燈，望鏡盲點，行翻中間，特別留意冇望緊你嘅行人啊！因為佢哋會望，佢哋會行出嚟先望嘅。咁我哋陣間路口右轉，睇到兩線冇車啦，咁啊出去。右轉出左線嘅，繼續去啦。呢度都有死車啦，收慢啦，打定右燈啦，對面冇車，望鏡盲點，倒出去。落翻直車身，打左燈，望鏡盲點，行翻中間，繼續去啦。好，繼續慢慢去啦。因為佢沿住石坡行嘅。嗱，睇住啦，右邊3個都望到我啦，咁啊繼續去啦，望兩邊。嗱，而家暫時我判斷咧，咁啊前面臨時燈號咧會比較短嘅，會比較快轉燈嘅。咁而家我哋第2架啦，望鏡盲點啦，靠住右啦。咁我哋應該過到嘅第2架添嘅，望鏡盲點出咗之後，打定左燈啦，望鏡盲點啦，行翻左線，繼續去啦。過咗轉道，望右邊，行翻正中間，巴士站踩得嘅。咁啊，陣間燈後左轉啦，左轉完出右線嘅，收慢啦，望鏡啦，轉住左，打右燈，望鏡盲點，靠右線，望兩邊，停車拉手掣。咁啊，右轉啦。右轉完啦，會喺個彎位度啦，會見到小巴站嗰度有冇死車嘅。咁啊，未必係死車，咁可能係即係嗰啲工程車啊，或者因為嗰度工廠嚟嘅，嗰度有機會會停車嘅。但係咧，少少要訣咧就係咧，轉緊彎我事先睇到嘅，轉完彎落翻直車身啦，咁啊我哋就會望得冇咁遠噶。咁啊，陣間我哋會行嘅。咁啊，而家翻市場噶啦，前車喐，望兩邊，鬆手掣下車。陣間右轉，望兩邊啦，個十字路口，繼續去啦。前面2架小巴，睇下冇車埋站，繼續去。暫時左手邊咧就冇死車嘅。好，都冇，繼續去，打定左燈，左鏡盲點，企一條線先，攞翻直車身，留意佢，收慢，望左鏡盲點，行左線，收慢，望兩邊。嗱，陣間我左轉咧會出左線嘅，咁就打定左燈啦。咁我見到轉燈啦，我已經冇拉手掣嘅動作啦，但係都要望兩邊起步，望兩邊停車啦。左轉完呢度咧，有機會有死車啦，咁今日都冇啦。咁啊，轉完彎之後咧，陣間轉彎啦，之後咧會有機會有死車嘅，所以咧間唔中咧留意下後面有冇車跟尾啊。
嗱，有死車，我望咗，打燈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匯合咯喎，咁啊前面都仲有死車咯喎，咁啊打定左燈啦，望左鏡橫點啦，翻嚟正中間啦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咁我哋做一個靠右嘅動作啦，打定右燈，望鏡橫點，靠右啦，收慢啦，唔好衝到咁前咯喎，衝到咁前咧就注定轉彎位置唔正確噶咯噃。好啦，轉右轉。咁考下平時嘅同學仔咧就會靠左停車噶啦，咁啊攞翻隻車身先啦，再打陣左燈左鏡橫點啦，跟住靠左啦。嗱，我唔做啦，咁啊而家就左轉翻入市場啦，唔可以一轉出嚟呢個路口咧就直接靠左嘅，咁會導致你轉彎位置唔正確嘅。嗱，咁啊睇下行人路有冇過馬路嘅人啦，咁冇啦，咁啊收慢啦，轉入去啦，咁啊今日冇開，咁就唔轉啦，咁啊。葵合街嘅路線示範咧已經完畢啦。呢個係我爸爸嘅 YouTube 同埋 IG， 大家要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記住撳埋個鐘仔去搵我哋啊！